個石墨烯啦，嗰啲襪咧着完之後咧係冇咁攰啊，同埋我都係扁平足㗎。因為裡面有石墨烯，所以咧令到你腳板咧嗰個可能你嘅血液循環啦，跟係住你嚟炎症可能又會慢慢咁樣去到舒緩啦。係用完咧又翻唔到轉頭。我屋企所有瓦杯係唔用嘅，擺唔同類型嘅水啊，或者你其他飲品咯，擺落一隻瓦杯度，同擺落去飲出嚟唔同，所以屋企淨係用呢隻杯。大家好，我係 May 啊，今日咧喺實體店咧見到阿 Ian 咧喺度補貨，你睇下佢，跟住頭先同佢傾開偈，佢話好多翻唔到轉頭嘅嘢。冇錯，係啦。講起襪先，點解翻唔到轉頭？襪咧就自從咧有一次我上嚟買嘢，咁我買咗好多嘢啊，行出門口見到個媽咪抱住個 BB，佢話：小姐你買咗好多嘢，我係啊，你要買襪喎。唔得㗎，唔得㗎！我唔中意着薄襪，因為我係隻腳比較扁平足咧，我一定要着啲厚襪，厚到點咧 ？Columbia 爬山嗰啲啦。咁我話唔係啊，你試下啦。咁啊，收尾阿 Phoebe 介紹我買咗一 pair，着完之後係翻唔到轉頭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以前我就着幾厚咧，着嗰啲係有 cushion 嗰啲襪。冇錯，但係呢個石墨烯啦，嗰啲襪咧着完之後咧係冇咁攰啊，同埋我都係扁平足㗎。咁行兩行，就算我 even 對鞋有幾厚咧，都腰骨攰。但係真係着完之後咧，翻唔到轉頭，所以而家又嚟補貨。佢以前係從來唔着薄嘅襪啦。冇錯。點解一定要厚？頭先我就喺度研究點解一定要厚。咁原來嗰個厚咧係幫佢咧做翻啲避震或者係承托。Handle 博士呢一個嘅襪咧唔係厚身㗎，係啊，係啦。咁佢本來佢摸住佢都覺得唔啱佢咧，一定唔着薄襪。咁點知咧，因為裡面有石墨烯，所以咧令到你腳板咧嗰個可能係你嘅血液循環啦，跟住你嚟炎症可能又會慢慢咁樣去到舒緩啦。咁你個人嘅腳上嚟，所以話咧，連姐姐咧都話咧一定要買佢要補貨。係啊，帶埋隻91同過嚟。Hello。好啦，第二個就呢隻杯啦，呢隻咧最新嘅一隻咧叫做去保溫添嘅呢個嚇，係咖啡杯隨身杯啦。咁啊嗱，而家你點樣翻唔到轉頭髮？嗱呢個杯咧，其實阿 Phoebe 介紹嘅盧博士嘅介紹啊石墨烯嘅嘢咁好，咁我就嘗試試咗隻，因為我唔知石墨烯有幾好，但係又係用完咧又係翻唔到轉頭。我屋企所有瓦杯係唔用嘅，咁咧呢個咧就可以擺熱水嘅。我出街咧就一定係咁帶出去嘅，但係喺屋企咧我啲所有瓦杯咧我全部放埋一邊啦，淨係斟落嚟呢度。咁咧以後咧我喺屋企就係用呢個嘅啫。咁點解你咁非佢不飲啦？原來係話啲水落咗去咧，佢入咗細胞咧，係個分子細啲，唔同味滑啲啊！所以我又見人講人見，朋友講朋友，係啦，杯又係襪又係，嗰個梳都係。我都同 Vivi 講，我話你覺唔覺得我頭髮多咗好多啊？咁啊，真係睇住你多。係啊，石墨烯嘅嗰個阿盧博士嘅產品真係冇得頂。我姐姐啊，我爸爸姐姐聽到我話隻杯啊、襪啊、梳啊，佢哋都一樣照買，所以係。你哋親身用過咧，呢個先至即係咧，盧博士成日同我講，佢話你親身用咗之後咧，幫到你咧，佢先至覺得佢自己做嘅嘢有意義。